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示範我自己係點樣由零開始製作手繪動畫嘅。如果你都想試下做內容創作，但又唔想出樣嘅話呢，咁就記得睇晒呢一條影片啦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Brian 自修室，我係 Brian。要製作手繪動畫上傳喺不論 YouTube、IG 定係 Facebook， 主要有5個步驟：諗內容、錄音配合動畫、輸出同埋上字幕。我哋就上咗 Vyond 呢個網站先，咁可能呢度會有啲新觀眾啦，所以就想講多次。Vyond 呢個軟件咧提供咗14日嘅免費試用嘅，咁試用嘅期間咧，所有嘅影片都會加浮水印，唔可以下載同埋發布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試用完之後覺得唔錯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右上角嗰度升級翻個版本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開始示範一下點樣用 Vyond 製作一個手繪動畫啦。喺左手邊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加號 Create 掣嘅，就撳一撳佢，然之後撳 Start with Blank。OK， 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喺左上面嗰度改翻個名先。咁我就會改成手繪動畫啦。改完個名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左手邊嘅欄位。我哋主要可以喺3個地方嗰度揾到手繪動畫嘅元素嘅，分別係 Scenes 啦、Props 啦同埋 Characters 嘅。咁我哋逐個嚟睇啦。首先撳一撳 Scenes、Fill All， 然之後你會見到有3個唔同嘅 style 嘅。我哋撳一撳中間呢個 Whiteboard Animation。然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分類嘅，我哋求其揀一個，即係可能係呢一個咁樣啦。你就會見到佢整咗一個手繪動畫嘅預設場景出嚟噶啦。咁我依家播一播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咁佢就會咁樣畫佢哋出嚟嘅。而另外呢，我哋亦都可以撳 Props， 同樣地撳 View All， 撳翻中間嗰個 Style。咁不過呢度呢係講緊一啲手繪動畫嘅物件嘅，即係譬如我哋撳 Animals 啦，撳隻貓出嚟咁樣。跟住呢，佢就會用手繪嘅形式畫呢隻貓出嚟噶啦。咁我哋播一播嚟睇下啦，係啦，就好似咁樣畫隻貓出嚟。而第3個地方呢，就係 Characters 啦，撳一撳佢 Fill All， 同樣地撳中間。譬如我撳 Castle 呢一個啦，咁就求其揀一個人出嚟。揀咗呢個伯伯出嚟之後呢，同樣地佢亦都會用手繪動畫嘅方式畫佢出嚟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佢就咁樣畫佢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簡單啲嘅話呢，你可以直接用 Vyond 裏面嘅預設場景嘅，咁佢就一早就已經整好晒所有嘅元素喺裏面噶啦。咁我相信都難唔到大家嘅。咁但係今日呢，我就想教大家點樣用 Props 同埋 Characters 去自己整一個手繪動畫出嚟嘅。咁呢一種手繪動畫呢，比較常見喺一啲台灣頻道上面嘅，亦即係話我哋每講一句呢，嗰隻手就會跟住去畫一樣嘢出嚟嘅呢一種模式。而呢一種模式呢，都可以喺 Vyond 裏面完成嘅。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做呢？下載咗嘅錄音模板拖入去 Vyond 先，咁就拖入去，然之後呢，佢就會出現喺 Upload 嗰個 file 裏面嘅。撳一撳個錄音模板，佢就會出現喺下面嘅錄音軌嗰度噶啦。咁我哋將啱啱嘅場景刪除咗先。喺右上角呢，會有個 Preview 掣嘅，你撳一撳佢呢，就會自動播放個錄音噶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。咁依家呢，就淨係得個錄音，個畫面係完全冇任何嘢噶嘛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要整一啲手繪動畫嘅元素落去啦。通常嚟講呢，都係1至3句說話畫一個動畫元素呢，係會比較好睇嘅。咁我直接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譬如話第一句係即使你唔識畫畫或者係繪圖，咁我就會想去揾一個畫緊畫嘅人物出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撳 Characters， 然之後撳 View All。撳翻中間呢一個，咁我哋求其揀 Castle， 可能揀呢個伯伯出嚟啦。然之後右上角會見到有個 Action 嘅，你撳一撳佢。咁因為我想佢畫畫啦，所以我就 Search Draw 啦。我就揀呢一個，佢就會自動咧做緊一個畫畫嘅動作噶啦。咁啊，播俾大家睇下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就係咁樣啦。依家咧，我哋就要將畫出嚟嘅速度配合翻我哋嘅內容啦。我哋第一句說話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啦，第一個元素咧通常個速度都係 OK 嘅。我哋可以再聽多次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係啦。佢係已經完美地配合咗第一句噶啦。之後嘅內容呢，就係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呢2句說話。咁可能呢，我就會整一個 good 嘅符號或者係一個 tick 嘅符號啦。咁我哋可以喺 Props 呢度揾，咁可能會 search good 咁樣啦。咁就記住整走咗旁邊呢2個，咁就淨係出手繪動畫嘅元素嘅啫。呢一個 tick 咁樣啦，我就會擺喺佢側跟嘅。
放大到佢去適當嘅位置。咁我哋依家播一播嚟睇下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，你會發現呢，佢係會一齊畫出嚟嘅，咁就會好奇怪噶啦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呢，就係要令到呢一個元素喺前面嘅元素畫完之後先畫出嚟。要點樣做呢？你可以撳翻之前嘅元素，然之後撳 Enter Effect， 你會見到佢畫出嚟嘅一啲時間信息嘅。佢畫嘅時間呢，長達1秒咁樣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元素呢，應該 delay 1秒左右先至畫出嚟呢，就係啱啱好噶啦。咁我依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，撳一撳個 tick delay 呢度，撳1秒，然之後我哋再播一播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會發現可能個時間太快啦，畫得太快啦，因為始終呢度係2句嚟噶嘛。咁我哋就撳翻 Enter Effect， 然之後呢個 Duration 呢度呢，我哋可能係較3秒咁樣啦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咁你就會見到佢好 perfect 咁樣根據個內容去畫啦。然之後嘅內容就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呢一句，咁我就會去揾一個軟件嘅元素啦，撳一撳 Pops， 跟住可能係撳Computer 咁樣啦。即係譬如係呢個磁碟咁樣啦，咁就撳一撳佢，咁我就會擺喺呢一個位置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嘅任務呢，就同啱啱係一模一樣嘅，我哋都係想呢一個元素喺畫完呢2個元素之後先畫出嚟嘅。咁我哋就要睇翻上一個元素啦，撳一撳上一個元素，然之後撳 Enter Effect， 你會見到呢 Delay 同埋 Duration 呢，總共夾埋佢係畫咗4秒嘅。咁但係啱啱呢個元素咧係代表緊2句說話噶嘛，咁所以呢一個元素咧就要 delay 耐啲先至畫出嚟嘅。原先可能淨係 delay 4秒，我哋可能要去增加到6秒左右啦。咁我哋就打6啦。咁我哋依家再播一播嚟睇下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。係啦，就係咁樣配合啦。之後嘅內容呢，就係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我就要揾一支咪出嚟，撳一撳 Pops， 然之後打咪，咁我就揀呢一支咪咁樣啦。同樣地都係擺側跟，今次呢，我就想呢一支咪嘅方向轉向左邊嘅，咁我哋可以 click 一 click 右掣，撳 Mirror， 咁佢就會變咗左邊噶啦。同樣地，我哋要做嘅嘢咧，都係要令到呢支咪咧係出現喺之前嘅元素之後嘅。我哋撳一撳上一個元素，撳 Enter Effect， 去睇翻佢畫出嚟嘅總時間係幾多，係7秒左右嘅。咁我就估計咧，呢一支咪應該要 delay 7秒先至畫出嚟。咁我哋就撳一撳 delay 呢個位，打7秒，就睇一睇個效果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示範我自己係點樣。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嗰句呢，就係示範我自己點樣由0開始製作手繪動畫。呢一句說話有少少長嘅，咁所以我就想整2個元素落去。首先整一個人物係喺度教導緊嘅，Fill All， 撳 Cancel，移到去右手邊。咁點樣令到呢個人物好似喺度教緊咁樣呢？同樣地，撳右上角有一個 Action 嘅掣，你可以 search Teach 呢個字。咁我就揀呢一個。再嚟呢，我想要多個白板喺度嘅 Pops， 即係譬如係呢一個白板咁樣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個人物呢，佢隻手喺個白板後面。咁點樣先至可以將個人擺翻去前面嘅 layer 呢？你就可以撳一撳個人，然之後右掣撳 Order Bring to the Front， 咁佢就會上翻嚟噶啦。依家呢，我哋亦都要將呢2個元素係出現喺呢啲元素之後噶嘛。我哋就睇翻上一個元素，即係呢支咪，佢畫出嚟嘅時間呢，總共係用咗8秒時間。咁所以我推算呢，呢個人物應該就係要 delay 8秒嘅，而呢一個呢，可能就要 delay 9秒。我哋睇一睇個效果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示範我自己係點樣由0開始製作手繪動畫嘅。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嘅內容就係，如果你都想試下做內容創作，呢一度呢，我就諗唔到用啲咩元素，咁我就直接打內容創作呢4隻字落去。你會見到左手邊欄位有個 T 嘅，撳一撳佢，然之後撳翻 Whiteboard Animation， 我就揀呢一個啦，跟住改翻做內容創作。咁我就將個字呢放喺呢一度，我哋可以撳右上角
Settings 呢度撳 Auto Size， 咁你就可以任意縮細放大個字㗎啦。同樣地，我哋都係睇翻上一個元素畫咗幾多秒，佢係畫咗10秒嘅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個元素裏面呢撳翻10秒 delay， 然之後我哋再睇一睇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示範我自己係點樣由零開始製作手。咁你會見到咧係快咗太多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內容創作呢一度咧可能要再 delay 多幾秒。究竟 delay 要幾多秒咧，係真係好視乎感覺嘅啫。咁所以呢個咧可能要大家去拿捏啦。咁可能咧我就會喺度加多4秒落去，即係14秒。咁我哋睇下啱唔啱啦。示範我自己係點樣由零開始製作手繪動畫嘅。如果你都想試下做內容創作，但又唔想出樣嘅話呢 OK， 咁就啱啱好啦。之後嘅內容呢就係，但係又唔想出樣，咁呢一條影片一定會幫到你。咁呢我就會揀一個可以代表到蒙面嘅元素啦。咁啊淨係得呢個嘅啫，咁啊撳一撳佢，咁我就將佢放喺呢一個位。同樣地睇翻上個元素嘅時間係用咗15秒去畫嘅，咁我就推算翻佢 delay 應該要15秒，咁我哋就播一播嚟睇下啦。如果你都想試下做內容創作，但又唔想出樣嘅話呢，咁就記得睇晒呢一條影片啦。OK， 咁就大致上係將個錄音咁樣配合個手繪動畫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希望每一個畫面呢，佢個空隙都唔會話太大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可能要調整一下個大細啦，就放大佢。盡量咧就唔好俾佢有太大嘅空隙，而上邊同下面嘅位置咧，盡量都留一啲空隙俾你自己放字幕，同埋整一個頻道嘅 logo 喺上面咁樣。咁為免呢條片太悶啦，咁之後咧我就會加快個速度去整啦。咁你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已經滿咗噶啦嘛，咁我哋就要整一個新嘅畫面啦。我哋要點樣做呢？我哋就可以撳一撳隔離嘅加號，然之後整一個空白嘅 scene 出嚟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啦。要製作手繪動畫上傳喺不論 YouTube、IG 定係 Facebook， 主要有5個步驟：諗內容、錄音配合動畫、輸出同埋上字幕。OK， 咁當你大致上整好咗之後呢，可能你唔係好中意白色嘅背景嘅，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揀翻一個適合你自己嘅背景嘅，咁就唔會咁寡啦。右上角呢會有個 background 啦，即係譬如係一啲 patterns 咁樣都 OK 嘅，呢一個咁樣。咁佢就會轉咗呢一個背景噶啦，咁我就會揀翻可能係淨色咁樣啦，就揀翻藍色，係啦，就揀呢一個藍色咁樣。同樣地喺下一個 scene 都揀翻呢個顏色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我會用一個 AI 軟件配合我依家講嘅內容，示範我自己係點樣由零開始製作手繪動畫嘅。如果你都想試下做內容創作，但又唔想出樣嘅話呢，咁就記得睇晒呢一條影片啦。要製作手繪動畫上傳喺不論 YouTube、IG 定係 Facebook， 主要有5個步驟：諗內容、錄音配合動畫、輸出同埋上字幕。OK， 咁就整完成個手繪動畫噶啦。完成咗之後呢，上面會有個 download 嘅掣嘅，撳一撳佢，然之後揀翻 1080p， 撳 download， 咁佢就會輸出噶啦。咁等一等呢，佢就會輸出一個 MP4 檔俾你去 upload 上自媒體平台上面噶啦。即係好似咁樣，即使你唔識得畫畫繪圖，你都可以好輕易咁製作到好似你依家睇緊嘅手繪動畫。成個過程都唔會話好難嘅，只係錄音同步嗰度可能會有少少難度嘅啫。不過試多幾次呢，就會 feel 到每個元素要畫幾多秒，停幾多秒噶啦。如果大家喺製作手繪動畫嘅時候有啲咩問題呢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問我啊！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就記得撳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之後我哋都會繼續講更多動畫製作嘅嘢嘅。我係 Brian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